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朋友，如果你中意今集嘅內容，希望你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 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各位好啊，又嚟到長毛簡易教室啦，話明簡易啦，今集繼續啲簡單嘅嘢噶啦。而家見到台面上面有兩嚿番薯，好明顯今集都係做番薯嘅。番薯我哋上一次就用嚟炸番薯角啦，今次我哋就會用番薯嚟做番薯蓉噶啦。番薯蓉大家應該都好少聽過噶啦，通常都係聽薯蓉多嘅。今集簡易番薯蓉。第一件事洗乾淨咗先，因為都比較多泥啊，費事一陣間刨嗰時咧啲泥黐住晒啲肉啊。洗乾淨咗之後，我哋就要去皮啦。如果有睇過超簡易薯蓉嗰一集嘅朋友咧，都知噶啦。做薯泥嘅話咧，我哋就唔可以去皮噶嘛。但係番薯唔同，番薯因為佢嗰個 starch 基本上係好少嘅，同埋好硬嘅，成個石頭咁嘅。所以咧，我哋今次就要去咗皮，然後將嚿番薯直接同啲 cream 同埋牛油一齊煮，之後將所有 blend 埋咧都可以嘅。煎咗去切片先。將佢切到薄片得㗎啦，因為方便翻一間煮腍佢啊。先切晒所有番薯先啦，先落咗牛油先，細火煮溶佢。薯蓉好食個秘訣就係咧，要牛油夠多，所以咧你見到呢度呢啲牛油咧都係比較多嘅。先加半茶匙嘅鹽先，溶晒之後轉翻中火，加晒所有番薯落去，兜勻佢。咁牛油炒軟咗啲番薯先，炒軟咗之後，我哋就加晒啲 cream 落去，等佢哋慢慢煮，煮到番薯係可以好輕鬆整得爛嘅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要校翻到細火，等佢慢慢煮。其實好快嘅，幾分鐘就可以噶啦。因為我哋啲番薯咧，我哋切到好薄，煮到佢結身，啲汁收咗噶啦，番薯淋咗咧就可以攪碎佢噶啦。所以其實大概你5分鐘左右就可以。而家都煮咗差唔多6、7分鐘，已經結晒。先熄火，然後倒翻晒出嚟，攪成泥啦，將佢，然後冚蓋攪，記得掹走中間嗰個，差唔多啦。因為係比較結身少少嘅，如果你中意稀身啲嘅話咧，可以再加啲 cream 啊，或者加奶，再攪嗰陣咧，佢就會稀身啲噶啦。不過咧，我自己就中意呢個 texture 嘅。到最後為咗令佢更加滑咧，我哋係要過篩嘅。啲咧就唔要噶啦，因為佢有啲係纖維嚟嘅，咁啊過唔到篩。終於都過完篩啦，一個綿密嘅番薯泥。呢個簡單到冇得再簡單嘅番薯泥亦都完成咗啦，咁希望大家中意啦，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而家哋嚟試一試味，入口係一陣好鮮甜嘅番薯味，但係好綿密嘅，好滑。今集亦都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收睇，詳細食譜我哋會上載喺 Facebook 節目度，有興趣嘅話可以上去查閱。另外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，希望可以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